咁呢個就遠啲嘅維也納酒店1.9公里，不過也就係1.9公里，但係咁我嘅價錢係300蚊啫喎，冇開嗱。順德嘅餐廳就係咁厲害㗎啦嚇，2月5號休市27號先啟市，咁冇辦法啦。中意鬧得多喎，我以為呢啲嘅食物冇乜受眾啦，其實唔係嘅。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順德嘅容桂啊。咁啊，呢度最出名咧就係漁人碼頭，亦都係疫情之後啊新出現嘅一個旅遊景點。咁我哋都好耐未嚟過㗎啦。咁點解唔會唔嚟咧？其實有幾個原因嘅，因為咧平時如果即係非節假日嘅話咧，條路係會超級大塞車嘅。都好塞。今日都塞，但係唔算超級大塞啊。最起碼喺市區嗰段唔塞咁咯。咁啊，所以咧我哋就用咗差唔多1個鐘頭左右嘅時間，就喺屋企揸車嚟到呢度啦。咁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原因咧，就係因為農曆新年期間咧，高速公路係免費嘅，咁我哋就佔用呢個國家俾到我哋嘅優惠啦。係啊，慳翻啲啊嘛。我哋都好耐未嚟過啦，同埋咧嚟得呢度嘅絕大多數都係遊客嚟嘅。我對上一次嚟嘅時候，工作日嚟嘅，當時係呢度咧有好多咖啡店啊，或者奶茶店咧係好有特色嘅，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啦嚇，又有牛腩煲咁樣噶噃嚇，同埋我記得仲有一間有個貓咪喺裏邊嘅咖啡店嘅，唔知我揾唔揾到啊？周圍行下先啦。咁呢度既然都係順德，當然都會有好多小食噶啦，咩雙皮奶啊，各種都有嘅。講下交通路線先啦。喺容桂咧係有城軌站嘅，喺城軌站嚟到呢度，我講揸車係14分鐘嘅啫。咁各位觀眾梗係冇理由揸車啦。如果打車嘅話，我講緊依家嘅話係大概係14蚊左右咯。咁啊幾合理嘅。咁啊坐城軌去得到容桂站咁過嚟呢度就好方便嘅。念念不忘上次我見過嗰隻貓咪，咁啊好似喺呢幾間鋪頭嘅。但係而家咧全部變晒呢啲連鎖式嘅喎，係咯。哦，上次嗰個係都係呢啲廠房改造㗎啦，好似喺呢邊啊，我哋過嚟呢度睇下啦。咁嚟到順德，梗係唔可以冇咗美食㗎啦。呢條街又變得好靚喎。我上次嚟嘅時候咧，呢條街咧仲喺度整緊㗎。咁啊，而家又多咗呢啲賣雞蛋仔啊，或者缽仔糕㗎啦。咁啊，遊客最愛啦。有賣下啲飾物㗎啦。咁我記得前邊咧仲有一個飲茶嘅地方嘅。好似喺前邊呢度嘅嚇，冇錯呢度。啲鋪頭咧，上次我嚟到都未開，而家嗱開晒嘅，又有炸嘢食啦、雙皮奶啦，我而家試下嚇，炸豬肉啦，咁啊新派同埋傳統嘅都融合埋一齊啦。帶啲小朋友過嚟玩下幾開心。呢度仲有個噴水池添喎。今日嘅天氣坐喺度好啊，有啲太陽曬下呢度。咁同埋咧，上次我就去嗰個餐廳食嘢，你而家肚唔肚餓啊？如果係想飲茶就飲茶食飯就前邊呢個餐廳咯，叫想當年啊，面前呢度。去嚟仲有一啲賣零食嘅鋪頭啊，買下啲汽水啊、薯片啊，各種都得嘅。咁呢度漁人碼頭其實就遠遠唔止呢一小部分嘅，好多餐飲啊，譬如話你又可以食粵菜啦、西餐啦、辣嘅菜啦，一應俱全。什麼都有嘅啲嘢。如果嚟到順德呢邊啊，想影下相、打下卡，揾翻啲傳統嘅餐廳影下相咧，呢個咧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至於你話係啊，我食過啦，幾好嘅其實。同埋即係因為我朝頭早嚟嘅，當時我講咁啊，都見到有啲本地人喺度食嘅咯，係啊。咁啊，同埋仲有而家要加收10%嘅服務費，過年正常㗎啦。又有撈魚皮啊，各種啊，呢啲都有嘅。咁個營業時間8點半，有早茶飲嘅。呢度整得好靚喎，真係好靚嚇。上次我仲要係將架車停喺外邊市場嗰度，喺嗰度行入嚟。
嚟咧就到一堆小食嘅地方啦。咁啊，以前都已經係有㗎啦，而家似乎更旺添。咁但係咧就有啲小食就唔係淨係順德嘅美食啦，譬如話長沙臭豆腐啦嚇。咁啊，哇，車都入得到嚟，真係犀利嘅。係得嘅，係得嘅，我哋都開過，冇錯冇錯。但係就難開啲咯，好窄咯。好多嘢食嘅，我哋都開過車入嚟，不過當時冇咁多人咯。呢度又有肥腸、包大葱啊、臭豆腐啊、雞蛋仔啊、缽仔糕啊咁樣樣咯，8蚊12粒又唔貴。漁人碼頭嘅範圍就好細嘅，咁疫情過後咧應該就擴大咗，去到啲村裏邊咧都做埋啲餐廳咯。去嗰個叫做金榜嗰度啦，係啦，金榜都係，咪又有啲貓咪咖啡店啦，嗱呢度啊嚇，有嘢食㗎啦。咁啊呢度啊竟然隔離就係食腸粉嘅，呢度反而仲吸引喎，不過佢唔係本地人整啊。哦，係講粵語嘅，講粵語嘅，遊客都食得開心㗎喎又。但係腸粉呢樣嘢，我哋翻到廣州通地都係啦。呢個吸引我啲啊，自家撈魚皮雙皮奶，水牛奶12蚊，雙皮奶10蚊咁咯，自家製。呢個好似幾好。呢度仲有個泰國菜，呢個泰國菜好出名嘅，佢都堅持到啊，不過而家未夠鐘開門啫。應該叫做萬龍吧嚇，係泰國食啲船麵啊小食嘅。呢度啊，但係未開門咯。咁呢度咧就叫咩咧？就叫北閘大街嚇，我都記得，因為上面寫住嘅。咁嚟到漁人碼頭，如果連埋食嘢嘅話，大概你可以用到慢慢行啦。我講下嚇，一日啦，一日差唔多，連埋坐車啊、塞車啊各種。咁如果你話好急嘅嚟到，又或者喺附近住得到酒店嘅，咁喺呢度半日到啦。又香又脆的雞蛋仔、缽仔糕、糖草莓，脆的雞蛋仔、缽仔糕、糖草莓，又香又脆。終於咧，我哋就嚟到第一間即係點講啊？應該叫比較合適我哋呢個年紀食嘅餐廳啦，就係呢個雲吞麵店。咁啊，都係好多遊客嘅家庭客喺度食嘅。如果食唔慣之後嗰啲咩臭豆腐啊，我諗大多人都食唔慣㗎嚇。嗰啲咩炸咩啊，咁啊呢度可以坐低試下嘅。坐喺路邊又得啦，消費又唔會太貴啦，買支水牛奶入嚟呢度，咁樣一路欣賞個水牛奶，一路食呢個雲吞麵，咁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我諗唔到呢條路多咗咁多呢啲喎嚇，東北烤冷麵。咁啊，繼續行啦，繼續行翻前邊咧，就係我哋先頭經過嘅漁人碼頭嗰度咯。咁啊，一直行咧就行翻去岸邊嗰邊嘅。我覺得咧，如果係真係要買嘢食啊、小食呢啲咧，揾翻啲本地呢啲阿姨，咁好似鮮牛拉腸粉嗰啲阿姨啊，咁咧，始終都係本地嘅味道。咁我諗我哋廣東人咧就會比較適合嘅。咁啊冇理由食辣嘢走到嚟呢度食臭豆腐嚟呢度噶嘛，係咪先？我覺得就不是太合適嘅。呢度除咗食嗰啲傳統嘅嘢食啊，仲有飲酒㗎啦。呢度係飲酒嘅。酒水啊，價格就基本上係咁啦。8蚊8威。哦，應該係講緊一打㗎吧嚇，唔會一支嘅，半島酒店都唔使啦，係咪158？我諗應該唔使嘅。都好多餐廳㗎喎，除咗小食啊，又有呢啲自助火鍋啦，咁78蚊放題喎，勁喎！但係而家就休息中，又有呢個係應該係影貼紙相吧嚇。同埋仲有可以買啲氣球啦，哇幾大個氣球，全場焦點啊！買咗之後就會
過開嚟又睇下附近樓價啦，唔係樓價係酒店價格。咁呢個就遠啲嘅維也納酒店1.9公里，不過也就係1.9公里，但係咁我嘅價錢係300蚊啫喎，今晚價。咁啊君豪酒店啊近啲啦嚇，1000米即係900幾米啦，586蚊。呢個先頭我哋經過嘅喺入邊，我哋啱先裏邊係啦行過入去經過啦。咁但係咁喎，佢係2房3床1廳喎，688蚊酒吧街，勁㗎呢個。咁啊，仲有一啲平啲嘅設計師民宿啊，呢啲就應該揀唔係呢啲係家庭房嘅訂滿，呢個咧係5居室10個人住，10個人住係2761。咁如果10個人住又唔算話好不切實際啦，係咪？嗱呢4個人住都係300幾，不過訂滿咁。嗱主要呢度都係住民宿嘅。嗱呢3人入住呢個唔係。嗱呢啲大愛沉香主題咁樣3.1公里就遠啲啦。咁啊再落嚟下邊就150米係番薯民宿，1003蚊好貴咩？10個人住啊，你睇下。咁其實如果一家成個家族嚟玩咧，其實幾好。少啲咯。係少啲，係冇錯。又幾可10個人住啊，5張米半床，而且佢係因為呢邊咧始終都係由城中村啊，都唔叫城中村啊，就真係順德嗰啲村咧改造過嚟嘅。咁啊，你話嗰啲好豪華酒店啊、大型嗰啲啊，咁肯定冇話翻到去廣州咁多㗎啦。呢度咧就係咩咧？就係漁人碼頭食品廠。咁啊，先頭咧我哋就喺呢度落嚟嘅，呢度仲有個斜滑梯添。呢度應該就係以前啲小朋友，即係仲係食品廠嗰陣咧，嗰啲小朋友嘅玩意啦，呢度有個滑梯嘅。咁先頭咧，我就喺嗰個餐廳嗰度睇，因為上次我嚟到呢度咧，嗰度就有隻貓咪嘅，不過而家可能隻貓走咗去玩吧。呢個位置咧，一直往前行就可以去到碼頭嗰個位置嘅對面就係糖廠。咁啊，然之後呢度咧就係食品廠，以前啊我講，咁啊又係啲廠房改造過嚟㗎啦。呢度有個便利店，71便利店，佢係2樓㗎，應該係佢哋可以用得到嘅。粉買啲魚蛋咁啊，可以上去2樓食，咁啊慳皮啊嘛，係咪？咁但係嚟到順德，我覺得唔應該係咁嘅。正呢啲位置，我哋買咗支水咁啊上咗嚟便利店2樓坐啦。呢度咧就好似嗰啲酒吧咁樣咧，買幾支啤酒可以上嚟坐1日都得嘅。好似我哋咁玩，性價比咪高，喺呢度仲可以望得到好多喎。嗱，喺呢個位置過去就係嗰個碼頭嚟㗎啦。咁啊，而家應該冇船過得到對面，對面就係糖廠。咁啊，已經荒廢咗嘅。據我所知啊，睇個樣都似荒廢啦嚇。應該都係改造用嚟做啲文青項目啊，或者好似呢啲做下餐廳咁啊。咁再嚟對面嗰度咧就係樓盤嚟嘅，都唔平啊。等陣再同大家睇樓價。然之後呢個方向一路過去咧，啲遊客就自駕遊嘅遊客嘅一車一車嚟緊㗎啦，好開心㗎。咁應該喺呢個位置嘅後邊咧，就仲有粵菜餐廳嘅。咁我哋嘅江對面咧就有呢個叫美的世貿濱江1號，咁應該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個啦。咁2手樓嘅樓價咧係2萬有找，係啊，咁噶噃。咁同埋咁樣。咁同埋佢面積唔係好大嘅，嗱最低2手啊，講緊係178萬、176萬有交易咯嚇，低至係就喺對面咯。咁啊喺順德住肯定要揸車嘅嚇，其實都 OK 嘅，起碼望住條河，望住條江啦。於喺呢度坐咧，老婆就話好似去到泰國嗰啲酒吧街咁啊，係嘛？就係少咗嗰啲酸辣味咯。
都係有幾分似嘅。咁喺呢度咧就可以坐一個晏晝啊，一支水都唔得嘅，起碼都買一份魚蛋食嘅。個碼頭廣場咧，亦都係其中一個比較熱鬧嘅地方啊！諗唔到依家咧仲多咗呢啲星巴克啊，同埋喜茶添啊嚇！咁嚟到呢度咧，冇理由唔嚟呢個位打卡影相嘅。佢呢個碼頭係唔係話新整啊裝假狗嗰種嘅，而係真係由當時沿用到依家咯。咁啊，仲有麥當勞嘅雪糕店啦、小食店啦，不過好似關咗門咯。我嚟過咁多次咧，今次見到係最多人嘅呢條街。咁啊，餐廳啊繼續有啦，繼續開門啦。疫情嗰陣都有開門㗎啦。咁有粵菜嘅，同埋喺前邊呢一個茅呢度啊，又可以影張相打下卡咯。行下口渴啦，咁啊又可以喺度飲杯奶茶啊，焦糖布甸咁咯，幾舒服嘅，坐喺呢度幾靚。如果玩到夜晚黑啊，咁啊又可以喺度飲杯啤酒啊，食下啲小食啊，芝士腸13蚊啊，雞翼尖13蚊啊咁咯，咁啊有啤酒飲嘅呢度。至於呢條街仲多咗好多呢啲小食喎，我之前幾次嚟都係冇嘅。有賣下呢啲糕點啊，呢啲靚嘅糕點啊，貓咪公仔啊咁咯。龍年大吉呢度應該係市集嚟嘅，仲有盲盒啦，盲盒名賣好搞笑。咁啊同我哋屋企附近嗰個冇乜唔同，都係呢啲賣下飾物啊咁嘅鋪頭咯。咁我相信咧，到農曆新年之後咧，呢啲係應該會關門㗎啦。咁至於喺呢度過翻去咧，就係先留我哋去便利店嗰度坐住嗰條街咯。咁啊好近嘅啫嚇，好方便嘅呢度四通八達。但係有個小問題咧，就係如果夏天嚟到嘅話咧，都幾吃力㗎，因為真係冇乜話有瓦遮頭。譬如好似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咁咧，如果咁啱係唔係有太陽曬住嘅咧，就幾舒服嘅行得。但係如果有太陽曬住咧，就都幾攞命啊嚇。咁同埋可以睇下啲船喺度行過咯，真係有船嘅，呢啲貨船嚟嘅。租嗰啲遊艇。係下邊仲可以租遊艇添。如果想食粵菜咧，呢度都有嘅。我之前都喺門口經過㗎啦，有粵菜食㗎喎。係啊，粵菜飯店咯，飲茶食飯都有嘅，我記得係咁啊，加10% 服務費都好正常㗎啦，過年嘛。咁呢度咧基本上同大家睇過㗎啦。呢一部分咧就係我哋之前已經嚟過嘅。咁啊而家確實真係熱鬧咗好多。同我啦，譬如話去到南沙漁人碼頭對比，又或者其他一啲比較遠離廣州市中心嘅對比咧，呢度係算最熱鬧嘅。但係佢又冇咗話嗰種去到金榜上街嗰種擁擠嘅感覺。但係金榜上街咧食嘅嘢就相對傳統啲，呢度咧就新派啲。但係呢度咧多啲坐喺度點餸嗰啲餐廳咯。咁我而家打算咧就繼續往以往我哋未去過嗰個方向行過去嘅。咁喺前邊嘅，就喺前邊啦，一直往前行就係我想去嘅地方。至於老婆咧，又想查下呢個樓價幾錢，啱先好似查過嘅。呢個平喎，海南濱江時光園15000蚊，佢係咁寫㗎咋嚇。而家就嚇，但係就可能以後仲有得平，仲可能，但係有個問題就可能大啲咯。係啊，大啲咯，佢就應該係呢個吧嚇。唔知啊，佢係咁寫嘅，下邊呢啲唔係嘅。總之佢呢度就咁寫，
我唔知道係咪啦。呢個唔係好準確咯。係啊，呢個望晒光咁嘅噃。之後而家咧，我再上一個更加專業嘅睇地產樓價嘅 app 睇過啦嚇，即係有晒電話呢啲咧，佢19年落成嘅，你真係估下呢個啊嚇，老婆唔知啊，119萬啊，91平方米咋，咁即係話12,000蚊左右啫喎。呢個？係啊，嗱個名都寫埋出嚟，13,000。二手有二手嘅好處喎，二手咧穩陣咁啊，嗰啲一手嗰啲咧，你講難聽啲，你唔知點噶嘛，大佬啊，係咪先？嗱二手咁你去交易房產有證咁啊，俾錢係㗎啦，係嘛？嗱附近又有好多嘢食啊，免費試食啊，順德魚皮啦，10蚊一份啦，又有雙皮奶啦，嗰啲係整好嘅。熟嘅喎，個小區就喺呢度入去啦。我哋睇附近樓價咧，即係老實講啊，好多都係參考下、知道下嘅啫，講下俾觀眾聽啫。呢度可以嘅，幾企理。我哋係翻到嚟停車場呢度啊，咁就繼續往前邊嗰度行下嘅。排到咁嘅喎，先頭我哋嚟咧就係喺呢度入去停車場㗎啦，幾誇張啊！嚇點入啊？唉，所以我哋都算早啊！我瞓醒啊嚟嘅。餐廳又滿座啦，嗱，好似呢啲咁咯。其實呢間都可以一試嘅，不過就坐成咁咯。係嚟到呢個應該係以前叫油漆廠嘅地方，1959啊。咁呢度係做咩嘢？呢度咧就冇先頭咁多嗰啲坐喺街邊嘅小食啦，就係、一啲喺餐廳啦嚇。咁又或者可能會有一啲私房菜咁嘅，咁我哋對面好多銅啊，graffiti 係喎嚇。我哋就行入去裏邊行下，睇下有冇嘢食啱食。冇啦，咁我哋就揸車去第度食咯。同埋對面仲有隻99添，記得啦，呢個叫做柴油機廠啊，唔係油漆廠。1959啊，即係話以前嗰啲國企嘅所在地咯。咁啊嗱，好似面前呢啲咁樣，後邊嗰棟樓咪幾高嘅。如果村屋咧，絕對唔會起到咁高噶嘛。咁啊，時至今日就我唔係講呢棟啊，將佢變成一啲文創園，做下餐廳咁咯。有少少似咩咧？我哋翻到去陳家祠對面咧，嗰啲煙廠嗰啲咁樣啊，工業就已經搬走咗啦，改造過佢做餐廳咁嘅。有小食店嘅喎，豬雜粥咁嘅喎嚇。人咧就喜歡去先頭嗰邊嘅，咁但係如果係要食嘢餐廳嗰種咧，就要過嚟呢度。咁啊，但係咧就行過嚟嘅話，大概10分鐘左右啦，都唔需要好耐嘅啫嚇。但係如果夏天行起身咧，都幾吃力嘅。咁同埋呢度啊，好多停車位啊，好多嘢食喎，呢度寫晒㗎啦。又有便利店咁嘅，咖啡店咁嘅，仲有電影院添喎，仲有幾勁喎。咁我哋行下呢度咧，有一間餐廳叫蝦餅，我哋嘗試一下睇下門口睇下咩感覺先啦。去到，因為咧佢係食海鮮為主嘅，咁我哋就想食得清淡啲，食下啲粥嗰啲咯。咁啊唔知呢度有冇供應啦？電影院喎，呢幅牆就寫晒當時嗰啲國企啊喺呢度嘅時候啊，大躍進萬歲啊，順德龍具機械廠啊咁咯嚇，組織生產自救啊，呢啲就當時60年代、50年代嗰啲壁畫啦。今日咧都係廠房，不過咧就冇拆咗，就變成呢啲咯。呢啲寫晒英文字飲檸檬茶嘅鋪頭啦。咁前邊呢部咧就係蝦餅啦，就係先頭我哋話想嚟試下餐廳，因為個老婆咧就話怕食得熱氣啊，又話怕冇位，咁啊唔知點啊嚇。咁啊不過就算冇咧，仲有泰國菜咧，不過應該都冇人嚟到呢度食泰國菜啦，食翻啲順德美食，睇下先。冇開嗱，順德嘅餐廳就係咁厲害㗎啦嚇！2月5號休市27號先啟市，咁冇辦法啦。係啊，嚟順德食嘢就係咁啦。話唔開就唔開，尤其係順德嚇。除非你順德本地人。或者你好熟咯，係啊。如果遊客嘅話，真係要做多幾手準備啦嚇。非常幸運地，我哋咧就終於揾到位啦嚇！咁啊，非常火爆呢個叫咩餐廳話，我都唔記得咗啦嚇。
因為我哋喺門口見到好多本地嗰啲街坊喺度食嘢，咁我哋先入嚟，以為應該唔會太多人啦。上二樓睇過，哇，都好滿座喎。落翻嚟一樓，好彩呢度有幾個位席，咁同埋咧近窗口好啊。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飲茶食飯直落嘅。咁我咧就想食飯，老婆咧想食點心，咁啊都可以啊。食嗰個缽仔臘味魚乾飯，我哋試下啦。因為早幾日先食過排骨鳳爪飯，咁啊不必啦，係咪？咁啊再嚟仲有糯米卷啊、蒸肉丸一應俱全嘅。咁啊粥呢啲亦都係有，咁啊不一一細數啦。嗰啲茶樓一樣啊，都係用呢啲點嚟計價咯。譬如話腸粉咁啊超點18蚊，咁啊正常價錢啦，唔打折㗎啦。今日亦都唔會加價。至於我咧，因為今日想食中午飯啊，所以咧叫下呢啲啊，濃湯叉燒河粉黃點呢個應該係最貴㗎啦，23蚊啊。咁啊再嚟仲有涼瓜炒牛肉，我要食飯嘅，食呢個。咁亦都考慮過黃鱔飯嘅，因為我哋成個台山食嘅不必啦，係咪先？牛尖炒牛肉又有，先頭都考慮過酸菜魚，不過考慮到順德人煮酸菜魚，其實可能反而未必好食噶嘛嚇，咁啊叫啊唔好啦，係鐵板醬爆墨魚酥我都想食。已經1點鐘啦，超級熱鬧！今日咧，即係都係旅遊嘅旺季，等咗都幾耐啊嚇！終於咧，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因為今日實在太繁忙啦，我要食臘腸。咁我哋面前呢個係呢個魚乾臘魚，下邊呢個咧就哇好肥啊！我唔敢食太多啦，肥嘅唔好食啦，係啊。咁啊要個香味啦，嗱呢啲要個香味啦。呢個係蒸飯，缽仔蒸飯。呢個時候咧就河粉啊，叉燒河粉亦都到咗啦，好特別喎嚇！成日講話咧節假日出嚟遊玩就要承受呢啲，尤其係順德呢度啊嚇，先頭個餐廳冇開門啦。咁呢一度咧，因為佢人手不足啊，所以咧係好多菜式又會冇咗啦。就係點餐又要係自己去攞碗筷啦。咁啊，就所以咧，到節假日遊玩就要注意呢啲咯。啲人咧對食物啊，絕對唔會馬虎嘅。呢一個臘腸、臘魚蒸飯都係好香嗰啲油香味嘅。個飯又唔會話蒸到好馬虎了事啊咁樣啦。變臘腸咁啊，佢都係切到咁薄嘅、咁長嘅，食起身咧就唔會好硬嘅，好有油香味。呢個飯幾錢啊？20零蚊咯嚇。都係咁嘅價，份量都幾大。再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感覺上嘅嚇，好過我早幾日喺北京度食到嗰個。我講啲飯粒，乾身啲咯會。老婆食緊嗰個河粉點啊？辣唔辣啊？好食係咪？唔辣。我啊繼續食下呢個先。臘魚就唔同鹹魚啊，試下先。但係就會再多啲腥味嘅。同埋個臘魚好鹹啊！食到後段，我唔應該成件抌落口。先頭我哋就打算叫個酸菜魚嘅，但係冇辦法啦，冇貨，咁啊叫咗呢個墨魚嘴醬爆墨魚酥啊！咁喺呢度咧亦都寫埋總價添咯喎，73蚊8毫，全部加埋應該係啦嚇。都係嚟翻啲小食店好啲啊嚇！好多遊客嘅我哋都見到，啲後生女又有啊。又有啲本地街坊市民啊，一家幾口啊咁嘅，試下河粉啊，咁啊瘦叉燒就唔係肥叉嚟嘅，有一條菜。咁啊呢度咧，老婆已經食咗一半㗎啦。咁啊咁樣嘅喎，真係少見啊！廣州咧通常河粉呢樣嘢都係配搭豬手啦、豬腳啦，又或者係牛腩最多嘅，叉燒咧第一次試。腩汁味嘅咯個大湯底。咁啊唔算辣嘅，老婆就話好辣，我唔覺。咁佢都係有配辣椒油嘅，我唔點啊。試下啲叉燒，都可以啊，唔算好柴，次地好似日式嗰啲叉燒咁啊。因為佢完全唔肥嘅，日式嗰啲叉燒都仲有少少肥，呢個完全唔肥。
自己整啊！呢啲都唔似係燒啊，係嗰啲滷水叉燒啊，係啊，食落都幾好嘅，唔好咁煎邊一類，又嗰啲好肥啊、半肥瘦啊咁樣。通常我哋食叉燒咧都係乾食嘅，啊，碟頭飯啊，又或者係一碟碟上啊咁啊，擺湯咧係不多啊，但係絕對唔係第一次。我諗起去香港某間百家士街好出名嘅茶餐廳嘅咧，就攞啲叉燒擺落嗰啲意粉嗰度㗎，真係新奇嘅。當時覺得，不過又唔算難食咯。咁啊呢度同樣都係咧，順得人知嘅，就點會令我哋失望咧？都唔係冇，有但不多。哇！萬諗唔到啊！呢個醬爆墨魚咁大，雖然有好多係配料，但係都算多啦。呢種豬嘢你唔好魷魚酥係啊，冇你齋嘅攞個鐵煲啫，咩又唔好食？佢係呢種嘅，佢鐵板上咁啊，用一張錫紙擺咗喺度嘅。係呢隻墨魚酥嚟。係啊，就唔係我哋平時喺廣州食到嗰啲瓦煲嗰種嘅。咁啊有啲洋葱啊，有啲辣椒啊，炒埋一碟咁樣啦嚇，食個味道。咁啊，將啲肉啊擺喺上邊，咁啊等一等啦，係嘛？等一等先，呢個等一等先。到順德食嘢份量有得咁大啊嚇！我繼續食埋呢個叉燒河粉先啦，等一等先食嗰個。咁食完之後咧，可能會再翻去集市裏邊行下，又或者去市場下，到時再算啦。因為我咧想買杯檸檬茶飲下嘅。呢個檸檬茶都唔差，但唔係連鎖嗰啲咯。接落嚟試下呢個啦。咁啊，我唔知道係呢種，我以為係嗰啲幼嗰種嘅。呢啲肯定係要醃過，唔醃過啊，硬到死。試下先啦嚇。哦，超市雪藏魷魚，咁啊都唔會好食得喺邊啊，好老實講啦嚇。我試過一嚿啊，點講咧？還可以啦，到底係呢個價錢啦，啲調味幾好，係調味幾好。呢個魷魚啊，啲急凍嘢係嘛？係啦，魷魚肯定係雪藏嘅。咁啊食下啲洋葱啦。最遺憾就係冇咗酸菜魚。好，我哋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嗰一點咧，個魷魚酥係嘛，章魚啊就爭啲啊，其他都幾好。咁最尾埋單係80蚊不到嘅，咁啊考慮埋價錢嘅話，都係咁啦。因為喺順德呢啲價錢係其實係咁嘅。如果唔係喺順德咧，本地人都 OK 嘅。本地人喺度食嘅原因咧，因為其他嗰啲餐廳冇開，冇理由嗰啲阿伯飲燒酒嗰啲阿伯走去食泰國菜㗎，咁佢寧願嚟翻呢度啦，梗係。係一種嗰啲係茶樓，咁啊先頭嗰度咧就又有得食點心，啊我哋點心咧我哋都見到好熟口面啦，所以我哋都一樣都冇叫咯。咁啊而家我哋就翻去先頭漁人碼頭嗰度簡簡單單行行，咁就食個雙皮奶，飲杯凍檸茶，咁就翻廣州㗎啦。喺呢度行緊嘅時候咧，係會見到好多呢啲咁樣嘅舊屋嘅，因為咧佢有好多國企喺度啊當時。咁所以咧好多屋咧似呢種啊，就唔似村屋嗰種感覺，即係村屋都有，唔係冇。我哋經過都會見到有人喺度拜下觀音娘娘咁嘅。咁但係相比順德其他一啲地方咧，就更多好似呢啲以前嘅廠房啊或者宿舍樓咁嘅感覺咯。其實我講當時整個順德咧應該係容桂呢邊咧嘅工業水平係比較高嘅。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咁多嗰啲冰箱廠啊，容聲冰箱啊，開始打響頭炮啦，係嘛？咁後來先至發展到做其他嘅家電啊、美的啊咁樣嘅啫。咁啊時至今日咧，就梗係旅遊業最緊要啦嚇。首先順德就已經係得天獨厚，擁有好多美食啦。咁同埋咧有好多地方啊，都係比較點講傳統嘅，好似我哋而家今日嚟呢度咁啊，咁啊新派嘅都有，唔係冇，嗰啲要翻到去近北滘嗰邊係嘛？但係如果到農曆新年期間咧嚟到咧，就係好多餐廳都冇開啦，就要翻去先頭我哋去漁人碼頭嗰度咯。咩啊？上網睇過附近嘅餐廳都係休息，好多都係休息嘅。譬如面前咁啊，呢度又係以前嘅客運碼頭啊，上邊仲寫住嘅。咁即係可以喺廣州坐船嚟啦。以前我講
而家就封住晒啦。景原來係水文局添，咁但係路上咧就停滿車咯。咁我哋啲遊客咧就係將啲車停晒喺度，咁啊其實都冇乜所謂嘅，人哋都未開工係嘛？前邊就係警察，警察幾時都要開工嘅，民警可能未必開工但係其他嘅警察就都要開工嘅。係啊，即係嗰啲做文書戶籍嗰啲警察就唔開工都得但係呢啲警務室應該係有開工嘅。好食嘅都有食。而家條路就整靚咗啦，之前咧我都試過嚟呢度，就喺呢個位置入嚟嘅。咁外邊一路行出去就係市場老城區嗰種感覺嚟㗎啦。咁今日我哋就唔過去啦，因為都好曬啊。行過去又係市場，咁我哋屋企有咁多餸都唔買啦。入翻去裏邊先頭經過嗰啲小食街嗰度揾檔雙皮奶食下，但係我就唔想係要嗰啲預製好嗰啲或者撈魚皮食少少打包都得嘅嚇。同埋咧，今日天氣哇真係勁啊，超曬！大家睇見我啦嚇，著住件波衫都頂得順。而家嘅氣温係，等我睇下先，知大家睇唔睇到啊？冇錯，22攝氏度啊，天氣好啊！最好生意都係呢啲賣氫氣球呢啲嘅，小朋友幾開心。琴日我哋去睇電影，咁去到嗰個餐廳咧都有嗰啲姐姐送嗰啲豬嘅氣球俾啲小朋友。喂，呢度先頭我哋經過咧，應該係呢間會好啲。即係如果講到話附近嘅餐廳嘅話，海源一定得，係嘛？而家就有位都唔出奇，咧入嚟睇下。起碼環境都好啲嚇，而家就梗係有位啦，好正常㗎啦。到可能就淨係得食飯冇飲茶吧，我估㗎咋嚇。有啲茶客嗒翻杯咁樣幾過癮㗎喎。呢度海鮮餐廳嚟嘅，呢度好啊，海源就喺正中間，仲要好近我哋停車場添。燒鵝幾錢啊？78可以啊，係啊。食翻啲順德菜嚟呢度，好。係咁啱有嘢食就食嘅啫。呢度梗係要食乜嘢啊？食風生水啊，撈魚皮，138蚊份啫喎，可以啊。海鮮價。係啊。海鮮價，多寶魚108蚊斤，龍蝦青龍168，還算合理嚇，唔算話好離譜。海鮮係咁啊，過節喎，行啦，而家古法鹽焗雞138蚊半隻咯。係啦，老婆意思就話，如果係想食平嘅咧，就先頭我哋嗰度。咁啊，人均消費20零蚊啦。應該依間啊。先頭嗰度比較好，即係講呢度附近啊嚇。你唔係再揸翻去大良啊、北滘嗰啲，唔係咁嘅意思嚇。係附近。泰國菜終於開門啦！好似幾開心嘅喎，食得。價錢方面最貴巴東牛肉啦，58，好似喺馬來西亞食過。可以喎嗱。係啊，冬蔭功小火鍋148，已經係算最貴㗎啦。仲有咩炒飯30零蚊可以啊！重新嚟翻到漁人碼頭呢度啦。咁今次咧，我哋喺嗰度行過去，我諗住買杯嘢飲，嗱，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咧，草莓檸檬茶呢啲咁樣咧。咁啊呢度行過去咧，就先頭都行過，就唔行住啦。呢啲咁咯，春節不打烊，最緊要有呢句叫做花園街。我記得之前好似唔係叫呢個名嘅，可以咁樣坐住喺度飲嘅喎，坐唔坐下？行下先咧，呢度又重新變得熱鬧起身啦。咁有奶茶鋪啊，先頭都講過，不一一細數嘅。好多遊客咧，咁啊飲飽食醉啫，好似我哋依家咁咧，又出嚟再散下步咯。因為有好多人咧，唔似我哋咁樣咁早嚟到停好晒車，好多人咧一嚟到停好車就去食飯，食完飯咁啊，而家先至嚟行下呢度啊，影下相啊，各種咯。影啦！中午爆標啊！我哋喺度講緊，如果早多2個星期，凍到羽絨都要着2件嗰陣咧，就冇人坐㗎啦。
依家咧熱到大家睇下好，多時都係飲嘢多。係飲嘢，因為天氣熱飲嘢最好嘅生意嘅。呢度呢個應該係最貴嘅，應該啊嚇。嗱睇下先，白切羊排咁138啊，咕嚕肉68，仲有呢個美極大蝦4 88，隻啫喎， 4隻啫喎。 22蚊一隻蝦啊你。哦，仲要分鐘可能今日加收嘅，和味骨78，雪花和牛158，燒鵝都冇嚟，就係燒鵝都冇啊！即係佢係嗰種。我以為佢食川菜，原來唔係。西餐啊，好高貴嗰啲。哦，有燒鵝啦，嗱，有啦，終於都。但係佢冇寫價錢。有嗱後邊啊，108一例啊。你啱先嗰度係78啊嘛，都有啲正常啲咯。啊，肉餅78啦，哇！我哋嗰日喺米芝蓮盛都係加埋價48 48、58，係啊，係啊，加埋已經係過節價嚟㗎啦。米芝蓮喎，天環廣場喎。係啊，天環廣場你唔好理佢。哦，唔好細。我啱先講呢度啊，呢度係民宿嚟㗎。哦係喎，啊咁幾好喎。先頭講嗰個民宿係啊，呢度係民宿嚟嘅。又嚟到呢個餐廳睇下價錢，瑞士卷，但係睇唔到價錢嘅。有甜品嗰啲咯嗱。甜品冇，邊有價錢？唔寫價錢全部唔寫價錢嘅，啊真係得意嘅啫。佢就話俾人聽自己有咩食得會員價。會員價定？唔寫價錢嗰啲唔好。係啦，咁但係多人食嘅喎嚇，食得好開心嘅喎，都係。可能裏邊有隻貓咪啩，唔知嘅。我中意明碼實價。係，梗係明碼實價好啦。咁我哋又嚟翻呢條街啦。呢條街一樣都仲係咁熱鬧嘅，又多翻啲炸嘢食啦。我哋去前邊嗰度買啲嘢飲，同埋買個雙皮奶包梨啊，即係點啊？哦，即係雪梨水咯。我哋又翻返嚟呢條街啦嚇，比先頭仲要熱鬧，仲多人。咁啊，只要唔好阻住中間條路就得啦。我諗咧都冇車會喺呢個時候行入嚟啦吧。咁啊，前邊呢個係雲吞麵鋪，應該都滿晒座啦。全部坐滿人啦，位都冇啦。先頭都仲有幾個位嘅。雙皮奶，想像中熱鬧得多喎。我以為呢啲嘅食物冇乜受眾啦，其實唔係嘅。好似呢啲豪樂咁，係啦。就正如好似先頭我哋所講咁咧，嗰啲坐低點餸嘅餐廳咧，一唔係就滿座，一唔係就行到好遠要揸車咁，好多遊客咧就坐車過嚟嘅啫嘛，係咪？鮮粉咁嘅喎，好多受眾，好大嘅市場，係啊。20蚊啦，10零蚊咁樣啊嘛。又香又脆的雞蛋仔， 9個蚊9有，我要買一杯先得。呢個我要買一杯。又香又脆的雞蛋仔，鍋仔糕，又香又脆的雞蛋仔，嗰啲豬大腸。我哋係買咗呢個啊，9蚊9，即係10蚊啦，一杯凍檸茶就係咁啦。咁啊，大多數都係呢個價錢㗎啦。有好多小食都好得意嘅，而家細洗翻啦。呢個啊雪糕啦，我哋咧想去前邊先頭經過一檔雙皮奶嘅，咁啊睇下有冇位，有位就去食，冇位就翻廣州。因為我哋喺度見到塊牌寫住自製雙皮奶，會唔會係呢度咧嚇？但係佢係寫住韓國菜咁嘅喎，係咪呢度？都係唔好啦嚇。係去翻先頭嗰檔啦。我又喺度發現呢一個啦，有個撐嘅，有個罐嘅，咁係燒雞翼咯。未有開始啊！呢度係燒雞翼，幾分鐘啦。哦，呢邊係繼續賣凍檸茶，老細識做生意，因為咧天氣熱啊嚇，幾好。呢度又有雙皮奶，不過嗱，大家睇下佢係嗰種嘅，即係我哋喺永慶坊見到嗰啲咧，佢直頭唔係擺喺個碗度㗎。咁有啲咧，佢係喺個碗度做好咗之後咧雪㗎嘛，佢係嗰個膠碗嘅。咁呢啲又賣得快啲咯，就唔使佔用嗰個餐位。前邊呢個泰國菜餐廳就已經開門了，好旺啊！之前咧都話有機會過嚟試下，有機會過嚟試下，咁啊一直都冇機會啊。而家人哋又開門啦，坐到咁嘅喎。又有咖喱蝦食咁嘅噃，裏邊就係咁嘅環境啦，幾好啊！真係有少少去到曼谷咁嘅感覺嘅，越嚟越多餐廳開啊！呢度又係，呢個係傳統順德雙皮奶，但係一個
咁新派嘅餐廳做，應該都係嗰啲係做好咗嗰啲㗎啦。咁啊，我哋就唔識啦。同埋呢度仲有賣寵物嘅添，哇，勁喎！賣寵物喎，你喺呢度就係呢一種啦。佢係喺個碗度嘅，自己屋企做好咗拎出嚟嗰種咯。呢個勁啊，聞到好香嘅燒雞翼味，可惜已經好飽啊，好飽啦已經食到，好香啊，好香，係啦。我哋先頭經過呢度，如果佢咧就會賣嘅，而家咧就真飽。好啦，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廣州啦，揸車，以免晏咗咧大塞車啊。先頭睇過都有少少開始塞㗎啦。各位觀眾啊，如果你哋喜歡嘅話咧，係可以翻嚟容桂呢度玩嘅。咁如果去到週末嘅話，應該係會冇而家咁多餐廳唔開門嘅啊！農曆新年期間一定係咁㗎啦。坐城軌到廣州南站，再轉車，再轉城軌過嚟嘅話，城軌站出嚟容桂站嚟到呢度，只需要15分鐘左右就到啦。當然係打車啊嚇咁咯。好啦，各位觀眾，下集見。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哋點個 like 啦。拜拜。島路段長度600米，此路段途經景區車流量大，預計通行時間5分鐘。誇張，要車位冇車位。呢度擺個攤啊，真係賺錢啦！上次我哋好似係000啊，車場全部滿售啊！哇，旅遊巴嚟到呢一度。停到滿晒，抄牌都要停啦。應該可能都唔抄。應該唔抄。佢唔想將自己嘅旅遊業搞彎。咁難得，即係只要你唔好亂嚟就得㗎啦，阿司機哥哥。你最主要附近本身冇車位啊嘛。係啊。你又冇公共交通工具。係啊。所以一般都好少喺順德。除非你真係阻鬼住條路嘅啫，停正路中間咁啊，梗係。